呢條魚我嘅，啊，呢條樣係咪我訂嗰條啊？係啊，點定啊？啊，鬆飛啊，鬆飛啊！我唔係發咗信息俾你咩？話鬆飛咩？鬆飛咁你斬先得喎。求其你起啊，反正就鬆飛嚟啦。係。點解無啦啦改變主意？點解無啦啦改變主意嘅？嚇？你改變主意做咩啊？唔改變咯，你人哋冇咩？人哋操作。哦，冇操作。你覺得點樣切好啊？包你好睇啊！好啦，冇同而家最後一嚿啦。四嚿。攞去送禮啊！你又知？我哋擺得正正齊。哦，擺得真係好嘅。好，嚟。毛骨雙飛啊！得唔得你啊？得啦。啊，DMV 係咪啊？大片好都好冇。嗰啲細牛22，呢個24，原味18。嚇？26蚊啊！有得未？好嘢啦！哇，好似切到紙咁薄嘅，有冇紙咁薄啊？有啦。我鋪喺呢度嗰度先。啊，靚啊！你冇力喎。冇魚啊！又係冇啦，冇咗成熟啦。切到好似紙咁薄。我哋食起身咧就舒服多啦，你又好睇。哇，我好功夫咁樣。可能你刀工20年打底又，你有冇20歲啊？剛剛我20歲，剛剛我20歲。即係啱啱出世嗰下就開始練㗎。得啦咁樣，好唔好睇？好喎，好喎，好喎。咁就麻煩呢鋪食起身咧大靚啲，一啖佢得啦。我想下，呢個服務都呢條魚都唔值呢個服務喎。好啦咁樣，係咪？好睇嘛？好似透明啊！嗰啲魚肉靚啊嘛。刀工好，係要話你自己啲魚肉靚嘅。啲刀工好得咩？刀工好啊，一定要必然㗎啦。係啊，刀工好喎。咁大家就啦，兩條魚行，咁咪一鋪就好啦。三十。好似嗰啲涮牛肉嗰啲牛肉片咁啊！係啊。玩糖魚，糖魚肉。呢個20。25蚊半啊呢個。啊。咁先嘅啦。30。呢啲係咪刀工好先切得咁薄㗎？要有啊，刀好靚得㗎。刀工好啊，唔刀冇把靚刀點知啊？哦，即係你話呢張刀靚，你切得咁薄嘅，有利係嘛？你如果唔利切唔到咁薄㗎？啊，刀唔嚟點切得咁薄啊？切都切唔入去啦。係啊，有行喺度啊。屌喎，搞到我想整翻張刀翻去自己試下，係嘛？得唔得啊？有刀必然整得咁靚。你張刀俾我得唔得？咁刀唔得喎，我哋做生意嘅老闆。介紹我買翻張啊！好，唔係，唔係，嚇？哦，得啊，漏咁樣。冇啊冇。